時代論壇聲音專欄，每週精選。2012年9月23日出版嘅《時代論壇》專欄新聞解讀，題目係養虎疑患，江大衛撰稿。利比亞美國領事館喺911事件11週年遇襲，導致咗大使斯蒂芬斯被殺。導火線係一段由美國人製作、涉嫌褻瀆伊斯蘭教同埋先知穆罕默德嘅短片喺互聯網上邊流傳，引起咗伊斯蘭極端分子嘅不滿。斯蒂芬斯有份協助利比亞人推翻卡達菲，算係有功於利比亞人啦，結果卻死於非命。唔排除係死於美國原先支持反卡達菲嘅民兵之手。查實事出有因，美國嘅國策一向係以美國嘅利益為先，唔理得對方係咪獨裁者。上世紀佢支持南越、南韓、中南美洲嘅獨裁軍事強人，魚肉百姓，抗拒人權民主。美國對阿拉伯世界亦都係一樣，唔會強銷民主，但係對於同美國利益相違嘅國家，就會將佢哋妖魔化，並且扶植對抗嘅勢力，令到佢哋倒台。阿爾蓋達嘅拉登本來就係由中央情報局訓練支援對付阿富汗嘅蘇聯軍，結果養虎疑患，反咬美國。為咗對付伊拉克嘅侯賽因、利比亞嘅卡達菲，美國以莫須有嘅藉口動武。佢話侯賽因擁有大殺傷力嘅武器。至於利比亞就以維持禁飛區為名，空襲卡達菲為實，結果將把持政權數十載嘅獨裁強人拉下台，造成咗權力嘅真空，大量武器散落民間，部族利益無法擺平嘅亂局。今日美國仲冇辦法從阿富汗、伊拉克去抽身。所謂阿拉伯春天嘅民主運動，其實亦都係兩刃嘅劍。人民有權當家作主，多數會反美。反而唔似得獨裁軍事強人可以用美援收買。阿拉伯春天嘅成果俾民粹嘅極端分子騎劫，尤其係伊斯蘭原教旨分子，佢哋嘗到權力嘅甜頭，沉醉於多數嘅話事，先至唔會理會要保護少數嘅權利。難怪伊拉克、敘利亞、埃及、利比亞嘅基督徒喺獨裁軍事強人侯賽因、阿薩德、穆巴拉克、卡達菲治下嘅日子比現在好過得多。嗰陣時候獨裁強人鎮得住伊斯蘭極端分子，假如卡達菲仍然掌權，恐怕就唔會有火箭炮流落民間，卻不知誰嘅手中。斯蒂芬斯亦都唔使喪命咯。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